好多人煲湯咧都會落幾片淮山落去嘅，但係最近有一個報道咧就係懷疑喺台灣有人日日咁樣食淮山，而導致腸道咧出現息肉嘅，出現幾十粒添。咁究竟係咪真嘅咧？我哋今日就住呢個話題咧，請嚟身邊嘅就係註冊中醫師呂兆星醫師同大家講下嘅。唔該晒，呂醫師。其實係咪真咧？日日咁樣食淮山會導致個腸係出現息肉嘅咧？嗱，其實咧針對淮山會唔會導致腸息肉呢個問題咧，暫時就冇足夠嘅科學根據去證明呢一件事嘅。咁但係咧，好似你頭先講嗰個 case 咁咧，一兩個咁樣嘅案例咧，其實就唔足以話淮山可以真正導致到腸息肉，因為腸息肉形成嘅原因咧，包括有好多嘅，譬如退化啦，譬如一啲遺傳性嘅因素等等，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度咧就唔可以話淮山真係可以導致到有腸息肉嘅發生。不過好多嘢都唔應該過量啊，唔係話好我哋就不停係咁食。但我好想知道淮山本身嘅功效係乜嘢咧？嗱，其實淮山咧本身咧佢自己就具有呢個健脾益氣啦、滋肺腎陰啦，同埋固精子帶嘅作用嘅。咁咧佢嘅性味咧就甘平嘅，所以針對一啲譬如話係脾氣虛弱啊，又或者肺腎陰虛啊，又或者經常會肚屙啊，又或者有好多婦科病嘅病人咧，咁其實咧都好適宜去食用嘅。咁但係我想知鮮淮山同本身我哋成日嘅用藥嘅時候嗰啲乾嘅淮山個分別喺邊度？功效有冇唔同嘅？嗱，其實咧我哋今日前面呢度咧就有呢個鮮淮山同埋乾淮山喺度啦。咁呢個灰色嘅咧就係鮮淮山啦。咁其實鮮淮山咧一般嚟講咧，我哋都係當係蔬菜咁樣嘅作用嘅。咁一般嚟講就係炒餸嘅時候啦，又或者火鍋嘅時候食啦。咁通常如果針對話同乾淮山去相比嘅話咧，鮮淮山嘅養陰作用就會比較強一啲。咁側邊呢個白色嘅咧，咁其實就係我哋一般會用到嘅藥材乾淮山啦。咁呢個乾淮山咧，其實佢嘅作用咧就會個藥用價值會比喺鮮淮山高嘅，譬如佢嘅健脾嘅作用啦、補腎嘅作用啦，同埋針對一啲婦科啊又或者止瀉嘅作用咧，會比起呢個鮮淮山去高嘅。其實日日食得唔得嘅咧，淮山？嗱，其實咧淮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關於佢嘅藥用價值，其實淮山係一個比較溫和嘅中藥嚟嘅，所以其實長時間嘅食用咧，暫時我哋就見唔到有啲咩大嘅問題嘅。但係如果長時間去食用嘅時候，有一樣嘢需要注意嘅，就係其實因為喺乾淮山佢嗰個製作過程裏面咧，我哋會用好多硫磺去做一個防腐嘅作用，咁樣所以咧，其實當你用煲湯之前嘅時候咧，其實最好就用清水去浸泡呢乾淮山，大概30至45分鐘先至落去煲湯，就會比較好一啲嘅。好處我哋就知道啦，但係有冇人唔適合食淮山嘅？其實咧，因為淮山係屬於一種補益性嘅中藥啊，所以一啲感冒初起啊，又或者係一啲因為實症而引起嘅大便秘結咧，其實就唔適宜用呢個淮山嚟入藥嘅，所以咧食嘅時候就要小心啦。另外咧，仲有部分人咧會覺得因為淮山個澱粉質比較重，所以咧就擔心同糖尿病嘅病人未必食得淮山嘅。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話，其實中醫其實用淮山嚟醫糖尿病已經好多年嘅歷史㗎啦。所以其實淮山佢亦都的確係有呢一個治療糖尿病嘅作用嘅，所以用都唔使擔心嘅，大家。好啦，咁我知你今日帶咗兩款嘅湯水同大家介紹一下嘅，不如講下啦。首先呢度第一款咧就係淮山黨參健脾湯啦，咁就適合一啲脾氣虛弱嘅人士食用嘅。咁咧裡面嘅成分就有黨參啦、茯苓啦、白術啦、蓮子啦，同埋紅棗嘅。咁樣我哋要煲嘅時候係點樣煲咧？呢個湯其實適合2至4人去食用啦。咁就用清水，我哋可以加瘦肉或者雞嚟煲都得嘅。咁有大概咧，通常一啲感冒初起嘅人或者便秘嘅人就唔適合用啦。另外呢款啦。另外呢一款第二款嘅湯水咧，就係呢一個嘅淮山杞子滋腎湯嘅，咁咧適合一啲腎氣虛弱嘅人士使用啦。咁咧佢裡面嘅成分就會包括有熟地啦、淮山啦、杞子啦、杜仲啦同埋陳皮嘅。咁咧適合一啲腎氣虛弱嘅人，譬如佢會出現一啲腰膝酸軟啊、夜尿頻多啊等等嘅症狀咧，咁樣其實都會適宜用嘅。即係都係煲瘦肉。係啦，都係用瘦肉或者雞落去煲，其實就可以㗎。大概呢兩款湯我一個星期飲幾多次到嘅見效？其實咧呢兩款湯都係屬於一啲我哋叫做溫和嘅調養嘅湯水啦，咁所以其實咧都係要長期飲用嘅，最好咧一個星期可以飲2至3次咁就最好啦。今日好多謝咧呂醫師咁詳盡嘅講解㗎嚇，咁大家記住咯，就算真係好嘅嘢，我哋都唔好要過量咁樣去食嚇，咁大家記得留意咯，有問題咧要請教專家。好，我哋休息一陣。